臨走之前影下呢個，哎呀，中意上鏡喎呢條友。係啊，靚仔都啱佢。今日10月1號啊，國慶日啊，咁啊去釣魚啦，去步冰。一陣間約咗個 friend 去機場玩。咁啊呢度港島區基本上我差唔多次次都係嚟呢度買㗎啦。啲一般嘅貨品啊、蝦粉啊啲全部都有嘅。同埋佢好好嘅，你可以打電話嚟咧，你中意用蝦咧，佢可以幫你拎定出嚟用咯。到你釣嗰陣時就可以唔使咁硬咯。聯盛啊，呢間啲浮波啲好鬼多嘅都。港島基本上最方便都係呢間嘅啦。佢有嚟粉都好多選擇嘅都，軟狗啊，呢個 Hero 啊，乜鬼都有，超多選擇。不過我多數都係今日打咩好啊？今日琴日中秋啫，應該幾大流啊！重少少啦，今日釣紅鰻啊，一袋紅鰻，一嚿蝦。哇！機械人送餐啊，大佬！跟住放低個感應器俾佢。哇！好把炮喂！Woody 哥，好耐冇見。咁啊，而家砌個熱狗先，一陣間希望釣翻條咁上下大咗啦。我哋今日釣維修區，係啊，因為今日大生流啊，去沙螺灣嗰邊驚火箭流搞唔掂啊。咁啊，有順風車啊，阿 Woody 哥幫我拉車，辛苦晒。到咗啦，熱到係咁滴汗咁啊，爆咗衫先，一陣間先着翻。路兩點啊，唔好意思。咁啊，阿 Woody 哥喺嗰邊釣，喺隔離。咁啊，開完嘢先講啦嚇。咁啊 ，Woody 師兄本來咧就喺嗰邊，家下咧就搬咗嚟呢度。因為咩事啊？你自己講啦。因為我唔記得帶有你更咁啊，兩個打埋一桶粉啦，咁樣係啦。我又開好竿啦，今日釣白棍。而家釣緊4主，會用3腳。出面我冇記錯，應該有10零尺嘅應該。咁啊，一陣間試水講啦。時間5點正，我就開佢波啦。咁啊 ，Woody 你慢慢嚟咯喎。OK。釣緊全自動啊，而家全自動。咁啊 ，Woody 哥終於開到波，開咗竿啦。太陽未落山之前開到竿，終於。不過開唔開都冇所謂嘅，化你化到傻啊！又係你啊，先生，紅友 BB。哇！呢個日落真係世界聞名啊，大佬，幾鬼靚啊！所以嗰邊好多人嚟影相啊！因為有加冇減㗎啦，同香港啲油好難打翻落。油公司同呢個一樣，我地鐵咪有加冇減，係啊，單位。
嗱，係咪衰咧？我行開啦，其實你得。梗係咁㗎啦，唔偷襲你咁都好有追求。你唔撳電話唔食煙啊，咁點啊？係咪夜晚多啲嘢？而家時間係6:09，咁啊種粉差唔多玩晒咁滯啦。我釣一條紅油 B 同埋一條梭羅，師兄仲努力緊。咁啊開始啲魚訊好翻少少噶啦，而家希望有料嚟啦吓。師兄終於開齋啦！哇，啤酒樽咁大支嘅好朋友暗釘。哇！越夜越精彩，好多人嚟釣魚，但係魚就唔多嘅。呢邊都仲有幾個師兄釣緊，我釣多2口都收皮㗎啦，差唔多8點啦。仲俾我釣到多1口收工魚，哇！呢條梭羅自己解埋鈎添，哇！轟轟聲，夜機啊！我哋又釣完啦，算唔算打龜啊？師兄今日算啦，都算係咁啦，有啲生物釣到上嚟啦。咁啊，希望下次精彩啲啦。好啦，下次再玩過，拜拜。